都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咁點解又有一條片咁樣拍出嚟咧？咁大家又睇開我嗰個Facebook 嗰個 page 咧，都會發現咧，其實有支新槍咧，就生產商送咗過嚟俾我咧，就做啲測試。咁啊拍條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咧呢支槍咧，其實傳咗好耐㗎啦。係 Nerf Rifle 系列咧，即係打嗰啲波嘅咧嘅 Jupiter Edge Series。咁咧熒光黃色，咁就係 Rifle 嘅第一支狙擊槍啦嚇。咁啊跟嚟嘅時候咧，就已經有個把啦。咁啊前邊呢嗰度咧，咁啊已經有個腳架啦。後邊呢度咧，亦都有個 monopod 咧拉咗出嚟。咁上邊有個路軌咧，就可以俾你自己裝鏡啦咁樣樣。咁大家都冇乜興趣，我諗我去特別去介紹呢個盒上邊嘅嘢㗎啦，咁不如直接咧就攞支槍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支槍咧，我已經拎咗出嚟㗎啦，就咁樣樣，都真係幾有型下嘅。我哋第一支 rifle 波嘅狙擊槍。OK， 好，咁就由個槍頭開始介紹啦。嗱，咁所有嘅 rifle 系列咧，其實咧望槍嘴入邊咧，上邊有少少有粒膠咁，其實咧支槍咧 itself 咧就已經有嗰個一個少少哭合嘅效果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後少少呢度咧就係一個前進式嘅 front sight。咁嗱個 front sight 咧都要少少力咧去拉出嚟嘅，都幾實正嘅。咁如果你冇鏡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係有個後進聲喺呢個位，咁你前進聲接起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做一個瞄準。好，咁後啲呢個位咧，咁如果大家有玩過嗰個 Overwatch 嗰支死神嗰支 shotgun 咧，其實咧入彈嗰個結構咧都係好似喺後邊呢個波拉開咗之後咧，或者我咁樣俾大家睇下，咁呢個咧就會隔開，咁呢度咧就可以入10粒 rifle 嘅波落去嘅，咁將個煲推翻向前拍落去之後咧，咁就可以打噶啦。OK， 好，咁咧下邊呢個位咧，我諗呢個咧就係第一次咧rifle 呢個系列咧出呢個 internal magazine， 佢可以裝到10粒 rifle 波啦，而且咧係可以望得穿嘅。咁喺你打嘅過程咧，其實就可以睇到自己仲有幾多粒彈剩啦。好，後少少呢個位咧有 rifle 嘅 marking 咧，同埋 Jupiter 呢個 XIX1000，咁就係呢個 Jupiter 佢嗰個 model number。下邊咧就有條橋嘅，咁有啲人可能就裝個電筒啦，咁但係呢支槍因為跟個腳架，咁應該就冇人會裝個電筒噶啦。咁呢個腳架咧就係快拆嘅，好似之前嗰個 rifle 嗰個紅點咁樣樣咧，都係拍開跟住就可以甩出嚟噶啦。好，咁我裝翻落去先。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將個腳架咧裝到去呢個最後嘅位置，留翻前面呢一橛，同埋咧我中意將隻腳一直去後邊。原因咧係因為呢支槍咧其實幾長下㗎，其實佢仲長過我支 Hades。咁我自己譬如話咁唔係下下趴喺地下或者揾嘢晾住個腳架，未必係下下接出嚟㗎嘛。咁我自己揸個方法咧就有啲似咧，我中意真係好似嗰啲真槍嗰種揸法咁樣樣。我自己就中意手咧就比較直嘅。咁樣樣，咁啱啱好咧，將呢個腳架裝到最後咧位置咧，有啲似而家咧興嗰啲戰術嗰啲 finger stop，定住隻手，咁我可以揸嘅時候咧，就永遠都係拉翻呢個位。OK， 好，咁個腳架咧就除咗接去後邊之外咧，當然咧其實就可以接去前面嘅。OK。好，咁用嘅時候咧就咁樣反開啦，咁同埋咧就呢隻腳咧就拉得出嚟嘅，咁有幾多格咧我都冇認真嘅數過，不如你數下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最長嘅位置，咁1、2、3、4，好。OK， 4個 position， 咁我就發覺咧，其實如果你趴喺地下用咧，其實我覺得呢支槍有個設計比較扁咧，最低呢一格咧都已經 OK 嘅啦，係啊，都我覺得趴喺度試射嘅時候咧係幾舒服。好啦，咁唔用嘅
時候咧，我自己啦就會接去後邊啦。咁如果有啲人中意咧，其實接去前邊都 OK 嘅。咁其實好多種方法你可以擺呢隻腳嘅。好。咁後少少啦，咁每支 rifle 嘅槍咧都有個叫做故障排除嘅掣咧。咁呢個 Jupiter 咧，其實佢就喺支槍左手邊嘅呢個位置，咁拉落嚟咧就可以重新拉過個煲噶啦。好，咁上邊咧就有個路軌啦。呢條路軌究竟幾長咧？條路軌我自己度過就16 cm 啊。咁我自己走去配一個16 cm 嘅路軌，咁就轉翻真數啦。咁我就可以裝個 aim point 嚟睇下呢支咧就可以打到幾準。好，後少少咧就係呢支槍比較重點嘅位置啦。呢個煲啦，第一支rifle 或者係 Nerf 嘅系列咧，做一個咁樣嘅 bow action。咁啊點樣用嘅咧？咁其實呢個位咧就有啲位卡住啊。拉煲嘅時候就係將一個棘喺上邊，掹喺後邊，咁就會開咗前面呢個啦。咁我頭先講過啦。推翻向前咧，其實咧就已經上咗個彈弓噶啦，拍翻落嚟咁就打得噶啦。咁我發現到有一樣嘢嘅，其實咧。呢一個煲呢個位咧就唔使推翻落去都打得嘅。譬如話，如果你真係同人搏緊火嘅時候點咧？咁其實咧拉入後邊推翻向前，唔使拍落去嘅，咁樣都打到嘅。OK， 咁都感覺上咧係可以幾快嘅。好啦，嗱咁rifle 系列咧就個個都有個安全掣嘅。咁呢支槍安全掣咧就淨係喺支槍嘅右手邊呢個位置嘅啫。咁左手邊咧就冇安全掣嘅。咁所以我發現咧揸呢支槍嘅方式咧，以前我仲有支 M14嗰個時候咧，咁其實有時個手指公就唔使跨翻去另外一邊。我發現咧就有時如果你真係追擊嘅話咧，其實我手指公擺喺呢邊嗰個感覺咧就仲舒服嘅。OK， 好，咁再講呢個位咧，trigger個位咧，今次咧佢咧就做咗呢個直嘅 trigger。咁而家真槍有啲嗰啲做 sport 嗰啲 rifle 咧，都係用呢個直嘅 trigger 嘅。咁呢個咧就睇落去係直嘅 trigger 啦。咁其實拉嗰個角度咧，佢就唔係上邊有個較位，跟住咧就好似有個弧形咁拉落去。其實佢嗰個行程咧係前後咁喐嘅。OK， 咁嗱後少少啦，呢度係個 grip 啦，呢個 grip 係超級舒服嘅，係呢個 grip 係超級舒服。見到佢有啲曲線，咁佢咪下邊呢個位咧，亦都有個 marking 咧，寫住呢個 rifle 嚟。好，咁啦後啲咧，呢度有個窿嘅，我發現呢個位咧，可以勾呢個位或者包後邊呢度咧，係可以穿到槍帶。咁佢咧就有個 monopod 嘅，咁呢個 monopod 咧有啲特別咧，就係如果你拉佢出嚟嘅時候，你可以就咁扯第一格啦。好啦，夾硬扯咧可以掹晒出嚟。咁撳呢個掣咧，其實咧佢有個彈弓咧係自己識索翻入去。OK， 咁我就冇話咁粗暴啦。咁我多數咧要拉佢出嚟咧，我都係撳住佢拉出嚟，咁拉一個你中意嗰個長度啦。咁呢個腳架全開嘅時候咧，再加埋呢一度後邊嘅 monopod 拉到最長咧，其實咧就可以成支咧打橫咁放喺張台嗰度嘅。係我諗你喺屋企如果攞嚟做呢個展示品，其實咁樣擺喺度咧都係幾好睇。好啦，咁收翻腳架先啦。好，咁另外咧個 monopod 就係咁樣嘅掣，好，咁就會自己縮翻嚟㗎啦。咁佢呢一個位咧，就有個拉咗煲嘅 indicator 嘅。咁試嘅時候咧就發生咗少少意外嘅。咁點樣睇佢拉咗出嚟咧？我睇下咁樣 show 咗出嚟咧。OK， 好啦，咁我會入邊咁樣會裝到咧就有嚿膠喺度嘅。咁 OK， 好咁後邊呢一嚿咧喺個 cam 嗰度咧就未必睇到咁清楚啦。
呢一啲膠咧就硬骨骨嘅，後邊呢一個咧枕住呢個位咧，其實咧包咗少少軟膠，咁摸落去咧其實都啜得幾實，特別係咧當你枕住個膊頭、枕住個腮嘅時候咧，少少腍腍地，同埋咧嗰個 friction 啊，嗰個摩擦力都幾高嘅，所以其實定喺個膊頭嗰度咧都可以穩定到你揸槍嗰個姿勢嘅。好，咁就支槍本身嗰個設計咧就大概係咁啦。咁嗱有啲人就問我，喂，究竟喺香港買唔買得到咧？咁其實同代理講過之後，即係同生產商嗰邊講過之後咧，就暫時就未有一個發售嘅計劃嘅。咁同埋咧就喺美國嗰邊咧，呢支槍就 Walmart exclusive， 淨係 Walmart 先買到嘅啫。咁佢送過嚟俾我，我都係做一個 testing， 俾翻啲產品嘅 feedback 嗰個生產商啊，睇下點樣可以再做得好少少。不過如果你係中意玩，如果你係中意咧就做呢個可能係 sniper 嘅角色啊，或者咧你中意咧就可能好似我咁擺幾個紙杯喺度咧，就當係 target 咁樣練下你個槍法。咁其實呢支槍咧個換美咧非常之高，好值得去擁有。咁同埋咧跟槍嚟咧係有個靶嘅，不過個靶我自己咧就仲未砌出嚟。咁打中嘅時候咧，下邊呢個位咧係會有叮一聲，好過癮。所以係如果香港有得買嘅話咧，呢支咧係非常之值得擁有。咁價錢就其實生產商有話到個價錢俾我聽嘅，不過冇得賣嘅就唔講住啦。好，咁彈速咧，其實就已經有網友 check 咗出嚟嘅105到108左右。咁比起一般嘅 rifle 嘅槍咧，嗰個 power 咧係再高少少。好啦，咁今日咧 Jupiter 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。咁我咧就好似仲爭緊大家都幾多嘢嘅，即係譬如話我啲海綿彈嗰啲槍又未講啊。咁另外咧就係我自己最近咧就砌咗支我自己講笑咧 Helios PDW， 我睇下遲啲有冇機會咧就拍段片介紹一下。咁其實嗰支槍上面每一 part 咧，佢存在都有啲原因。咁我遲啲就出段片詳細咁介紹。好啦，咁今日咧介紹 Jupiter 就嚟到呢度，拜拜。